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一一醫師。有冇啲朋友仔每逢一轉季嘅時候就會咳到肺都咳出嚟？曾經有個 patient 同我講話，佢咳得嚴重嘅時候，連隻狗仔都同佢一齊吠啊！咳到咁嚴重，唔通淨係可以食藥，冇其他嘢可以做到？梗係唔係啦！咳得犀利嘅時候，試下撳下邊3個穴位，一定可以幫到你㗎。第一個穴位就係合谷穴，將我哋嘅拇指同埋食指合埋一齊，手背度咧有嚿肉會凸起嘅。咁最高嘅位置咧就係合谷穴啦。咁要緊記啦，呢一個穴位孕婦咧係一定禁用嘅。第二個穴位係魚際穴，喺我哋嘅大拇指內側咧有嚿細雞髀，雞髀仔中央嘅位置咧就係魚際穴啦。第三個穴位就係我哋嘅天突穴，天突穴位於我哋嘅左右鎖骨中間有個凹陷處，呢個位置就係天突穴啦。每次咧都要按到啲穴位係有酸脹嘅感覺，每次最少30秒，小朋友嘅力度要再減輕啲。下次如果咳得非常之厲害嘅時候，記得要試下呢個方法啊！